大家早晨，又係畫禪曉畫嘅時間咯喎。咁我哋準備好紙同筆，今日咧同大家咧係畫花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用鉛筆咧，就大約圈住嗰個位置先啦。咁我哋而家係一張方紙啦。咁我大約係會畫3朵花嘅。咁我大約咧就圈細細力啦，圈咗個位置，朵花嘅位置啦。咁我又會畫3朵花嘅。咁約莫咧就係咁嘅位置度啦。OK，咁我哋畫咗大嗰朵花先喎。咁可以用返針筆啦。咁我哋大約咧喺個圓圈嘅中間啦。咁我哋就畫個花心嘅。咁我哋就咁可以畫一個咁樣嘅螺旋紋啦，做咗一個花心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分做5個花瓣，4、5個啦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咧大約就係咁樣旋張紙嚇。咁我哋就去畫返個花瓣啦。咁如果我呢度係畫4瓣嘅，亦都可以咯。如果你畫得細嘅咧，可以開多1瓣，亦都冇問題嘅。OK，咁我哋繼續就畫多一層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兩塊花瓣嘅中間啦，再開多1瓣上去嘅，大約。如果我哋可以開到多幾瓣都冇問題。咁我哋約莫OK，係咁，我哋加咗1層啦，加多咗1層嘅咯喎。咁我哋今日就呢朵花可以 OK 噶啦。咁其實咧可以加少少呢個花瓣個紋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喺度畫幾條線，發射開去嘅。OK 嘛嚇？咁第2層咧都可以係咁樣咯，可以少少嘅嚇，隨意加少少呢個紋。OK，咁我哋畫咗呢度1朵花啦。如果咧你就可以將佢咧，譬如呢啲邊咧，可以加少少一浸落去啦，加層，好似接起咗反咗出嚟咁樣，亦都得㗎喎。咁我哋每邊都加少少啦，每一瓣，係啦。得嘛？好似反起咗少少花瓣咁樣嘅。OK，咁樣做咗呢度第1朵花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喺上邊呢度啦，我哋又畫1朵俾佢。咁我哋可以今次呢個圓形可以咁樣啦，有點都得㗎喎。
我哋畫一個呢個花伸出去，另外一款嘅花型啦。幻想佢搭住咗。咁我呢度如果覺得呢個係窄咗嘅咧，我亦都可以加返闊少少佢又得，每一邊都可以加嘅，加闊佢。呢瓣唔需要加就可以，咁樣，呢個都可以咁。我加返個形，咁我哋又加咗一個落去。我哋亦都係要畫一啲好似放射嗰啲線咁，我哋可以加少少。睇唔睇到啊？嚇！加點喺呢度。每一瓣我哋都加。大約係咁樣啦，兩朵唔同畫法嘅花啦。OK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畫埋下邊呢朵啦。咁我哋就亦都可以轉做一個圓圈，做一個花心啦。我哋側邊呢度咧，可以畫一啲細嘅圓圈圍住佢，做咗一個咁樣嘅花心。跟住咧，我哋亦都係將佢畫幾塊花瓣落去啦。咁呢個你鍾意大朵啲又得，細朵又得。好，畫咗第一塊花瓣先啦。咁樣係啦，慢慢逐塊加。如果呢度疊咗咧，就可以當遮住咗喺後邊咁樣，都可以嘅。我哋亦都係畫一啲紋出去啦。你鍾意加點點又得，係咪？隨意伸出去，好，OK 啦，我哋畫咗3朵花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畫啲葉畀佢啦。我哋就係加喺側邊呢啲位，可以有啲樹葉伸出嚟啦。OK，咁我譬如喺呢度伸
新塊樹葉出嚟喎。咁我哋咧就係呢個係嗰塊葉脈中間嚟嘅。咁呢個你就幻想佢咁咯，係咪得？一塊葉，一塊大嘅葉。咁我哋喺側邊就加啲葉脈落去咯。我哋畫兩條線出去，OK。咁我哋呢塊葉咧，亦都可以就將佢咁樣喺呢度伸彎出去，再彎返落嚟，好似反咗出去咁樣。嗰塊樹葉得嘛？嚇，加多少少喺出邊呢個位，好似反咗咁樣塊樹葉。咁我哋而家再加多一塊啦。OK，我哋喺呢度啦，打橫啦，係可以旋下張紙啊。我哋又咁樣畫咗個葉脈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再係啦，又係咁樣伸出去，將個尖尖伸出去，彎返落嚟，好似一個勾咁樣，好似係反咗出去啦。我哋繼續呢度咧，就畫一啲OK。咁我哋呢度畫咗兩塊葉咯喎，咁我哋繼續再畫一啲葉畀佢。咁另外一款葉咧，我哋可以將佢係咁樣伸出去啦。咁我哋畫一對塊葉仔，睇到嘛？係啦，伸一條出嚟。畫咗一片葉喺呢度下個尖嗰度，我哋填黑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繼續咁樣可以再加，睇到嘛？可以加少少，係啦。左右兩邊咁樣加一啲葉上去，我哋將佢填咗顏色下，今次呢一款 OK 嗎？我哋可以呢度伸一支出嚟啦，不如呢度加塊先。咁有一塊橫支伸咗出嚟喎，咁我哋呢個都係啦，填黑佢，係慢慢加下。OK。好，我哋又畫咗一堆葉喺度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喺呢邊又畫一啲鬚鬚出嚟啦，彎一啲出嚟。呢個我常用嘅，
我哋都可以留一個圈圈位唔填色嚇，係啦。伸多條啦，伸多條出嚟，填晒又得，填剩一個窿位咁樣又得，隨你哋喜歡啦。OK，加多個咯。OK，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畫一啲葉喺呢邊咯喎，繼續去啦，圍繞住我哋啲花花。我哋今次畫一隻呢種葉啦，咁樣伸出嚟先。我哋咁樣咯，畫咗啲葉先，咁樣伸啲葉出嚟。咁我哋可以又係畫少少呢啲紋畀佢，又唔係好順手咧，你哋就可以旋一旋張紙啦。OK，我哋呢邊再加多少少添。咁我哋又加咗另外一款葉落去咯喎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就可以再做返呢一種葉啦。咁我哋可以旋一旋張紙，跟返頭先嗰種葉。今次可以畫呢邊，咁樣，又畫一條骨畀佢，咁樣，又伸出去，翻嚟，咁啊。OK，又係咁啦。OK，跟住我哋呢度都畫一塊啦，畫多一塊出嚟。跟住係咁，OK，好。
古怪啊！呢個勾唔緊要嘅，可以練習多啲，因為我呢個都好少畫。OK，咁樣大致係咁啦。可以鍾意加啲嘢落去亦都得，或者呢啲位你想填翻密佢，有啲虛位可以填翻密佢都可以，執執佢咯。或者你鍾意呢種葉喎，咁可以又加啲喺呢邊，隨意你哋鍾意有啲空位想加下嘢都可以嘅。咁啊，我繼續加少少呢個咯。咁呢度咧就或者畫啲波，畫兩粒波波落去啦，可以加個波波喺度㗎。如果你哋鍾意再多啲嘢嘅，可以都再加落去嘅。咁我今日呢度咧就 OK 啦，呢個加粒啦，好。咁我哋咧就跟住可以畫埋啲陰影，掃啲陰影落去。咁我哋首先咧喺花心側邊呢度啦，我呢啲折位出咧，我哋都可以加啲鉛筆落去嘅。呢條邊，因為佢搭住咗咧，你都可以加少少喺呢啲位嘅。打陰影咧都係慢慢練習返嚟。咁你係幻想佢嗰啲搭住嗰啲位咧就會有陰影嘅。咁好似呢朵花咁一層一層搭住一層咁樣，咁你就會要喺條邊嗰度咧畀啲陰影佢啦，或者呢啲位搭住咗一反一反搭住咗嘅位。咁你可以加少少落去嘅，呢度都係咯。呢個搭住咗塊葉嘅，我哋呢個框都可以加。呢
有折位嗰啲可以加嘅。OK，呢啲位有啲嘢伸出嚟呢度咧都可以加嘅。好，我哋掃一掃開佢先嚇。記住冇紙擦筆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棉花棒啦嚇。咁我哋就慢慢掃開啦。我哋頭先啲鉛筆痕咧都可以擦一擦佢嘅。OK，好。咁我哋再畫埋啲波波咯喎。OK，波波我哋係記得係向一邊呢度掃少少一個彎位嚇。咁我哋咧再掃開啦，跟翻呢個。好，我哋今日呢幅圖咧就畫完咯喎，大家咧可以睇下，加咗陰影咧就有啲立體嘅效果啦。咁你哋可以遞遠啲望咧，就個效果就會再出啲㗎喇。咁下次我哋再畫個另外一幅啦，拜拜。